飛羽田，落機就去東京轉新幹線去長野。對上一次搭凌晨機啊，已經5年幾之前啦。喺飛機都冇乜點瞓，不過都頂得順嘅。擺低個篋喺酒店，晨咁早嘅景點呢，就係去善光寺啦。沿住馬路一直行大約半個鐘，慢慢行到善光寺。沿路都冇乜人，直至去到門口就有幾車旅遊巴啦。呢個木雕像呢，雕得好細緻。啲鋪頭大約10點先開晒門，入咗個寺睇下先。善光寺係一生一定要去參拜一次嘅佛寺。雖然我就冇信仰，但係都要嚟一次啦。前面呢間賣御守嘅鋪頭呢，啲款式好特別。如果要上去或者入啲店參觀呢，就要入場費嘅。出面買嘅達摩比起寺入面嘅平200日圓嘅。我而家先知個玩法呢，就係許願，然後左眼點睛，願望成真就再將右眼點睛。呢個包呢，係長野縣嘅名物，味道就普通咯，當醫下肚。呢個3色蕨餅就好好味啦，黑芝麻味最好食。hea 到11點半就喺長野站對面食燒肉。呢個信州牛 set 呢，1000幾日圓，但係啲肉好韌啊。住一晚長野 Dormy Inn 710蚊，貪去遊個大浴場浸下啦，喺附近行下 Donki， 終於可以 check in 啦，好眼瞓啊！食埋啲串燒就補眠3個鐘。晚餐喺附近食壽司。呢壺松茸海鮮湯成1000日圓，味道就一般啦。返去浸溫泉同埋食宵夜拉麵，咁樣一日了。呢個魷魚好食啊！第2日呢，就 join 埋岸久先生郊遊啦。原本大家約好喺武池高原纜車站等嘅，點知佢喺岩岳纜車站就落咗巴士，因為佢早到啦，仲買埋岩岳嘅纜車飛。當時呢，我都俾佢誤導咗，上咗去岩岳嘅纜車，行下細識唔對喎，先發現落錯車。我哋要去嘅武池自然園呢，係要坐多3個巴士站㗎。即刻搭返纜車落山啦！下一班巴士10分鐘就到啦。輾轉之間呢，嚟到武池嘅纜車站，呢邊比起岩岳少好多人嘅，要轉2次纜車啦。山腰嘅樹葉金黃色咁，好靚啊！纜車來回連埋自然園嘅入園費就每人4000日圓。
其實今年咁多熊出沒呢，我都驚驚地啊！所以今次係去啲比較多人行嘅山啦，亦都唔敢自己一個行。奇異果雪糕呢，清清地都幾好食。唔怪得冇人啦，呢度紅葉季已經過咗啦。應該要10月頭嚟先有咁靚嘅紅葉景色。不過唔緊要啦，下次有機會再嚟。今次就當係踩點啊，因為落錯車，所以遲咗上到嚟。我哋行咗一半就返轉頭啦，費事行埋呢就搭唔切尾班纜車啊！返到去白馬村都6點啦，食呢間燒肉好味又抵食，連續2晚都係食呢間，啲肉質都唔錯，冷麵超好食，但係數量限定。第2晚晏咗嚟呢已經賣晒嘞。我就住呢間雪之莊嘅女士 share room， 因為呢度啲酒店都好貴啊，咁我喺度瞓2晚都係500蚊啫。自從瞓過富士山嘅山屋呢，我都接受到呢啲住宿。第1晚下格個女士好夜先到，第2晚就有另外2個嚟，大家都好靜咁拉埋簾，同埋個床位都好乾淨企理嘅。係要出去廁所同埋沖涼呢，就麻煩啲咯。仲有個細細地嘅溫泉。我呢啲 I 人呢，係唔會坐喺呢啲交流廳度嘅。包早餐嘅麵包啦、果醬、牛奶，又到宵夜時間，呢個杯麵唔錯喎。第3日就同岸久先生行八方池，大約行10分鐘呢，去到呢個八方美根纜車站。呢度曾經舉辦過冬季嘅奧運會，搭晒3程來回，每人3400 yen。第一段搭呢種纜車都好快，起步好似飛出去咁。第2段就係呢個土平度坐 chairlift。第3段黑靈平呢都係坐 chairlift。上到頂呢，就開始行山去八方池啦。紅黃綠3段嘅紅葉好靚啊！一開頭呢係呢啲石路上斜嘅，都幾辛苦，但係咁好天啦，景色又靚，咩都值啦。
終於行到嚟八方池，竟然係咁嘅樣。應該要行嚟呢邊呢，先睇到個山嘅倒影。可惜啲雲霧慢慢吹上嚟，而且啲風呢吹到個湖面都喐。理想與現實。呢邊呢就繼續行去唐松嶽嘅，下次有機會再行啦。回程就行呢啲木板路呢，就輕鬆啲，不過天氣開始轉差啦。開始落雨，喺克靈平站度食晏。返去旅館瞓個晏覺先。夜晚落雨，兜咗個圈呢，都係想食返呢間燒肉。第4日搭的士去白馬 JR 站，然後去松本。喺松本 AEON Mall 呢食炸豬扒啦，同埋 shopping。發現呢間鋪頭啲嘢都好啱我心水啊，買咗好多嘢。原來全日本呢都好多分店啊，成為我必去嘅鋪頭。落足成日雨，同岸久先生食埋呢餐最後的晚餐。松本寓宿夜瀨1530蚊2晚包早餐嘅，勁多外國人住，間房都好舒服。原本諗住住返 Ace Inn 平啲呢，又可以免費去長豐浸溫泉，但係執到呢間房都算係平，又有溫泉，早餐都好食。又到浸溫泉同埋食宵夜嘅時間啦。第5日晨咁早呢，食個快早，要趕去搭車啊！呢次係去成安高原，搭上高地線喺新島島站轉巴士嘅。今次又去咗個冷門地方，因為喺新島島站呢，2架巴士坐滿晒，係去上高地。上到嚟成安高原站，先知去疊坪嘅巴士因為路面結冰而取消。我仲諗住上去疊坪行山，咁而家點算啊？原本呢就係去呢個山頂啊，俾啲雲遮住晒。如果行下面啲樹林呢，又話有熊出沒喎。參觀下呢個保育中心，打發下時間先。
同巴士呢有一個台灣女子，佢都係上唔到山，咁佢就撩我一齊喺附近行下啦。因為我驚入樹林有熊啊，所以只係同佢沿馬路行上少少，行咗半個鐘度呢，就返轉頭，因為馬路真係冇咩好睇。咁我哋就分開行啦，我睇下啲手信，然後決定改去上高地啦。呢次去成安失敗咗，又有藉口再嚟過啦。等成個鐘先有巴士去上高地，食埋個烏冬就出發啦。喺匝道轉車去上高地，個天呢又開始陰陰咁。原來中途有呢間溫泉，但係應該唔會專登去浸咯，除非自駕啦。今次係第3次嚟上高地，天氣最差就今次啦。我淨係行到河童橋咋，主要係買手信。之前2次呢都冇去遊客中心，原來嗰度呢好多嘢買嘅喎。同埋今次行咗落河床呢度，呢度野餐都好正，但係今日超大風。買咗紅綾同埋圍巾，因為落車嗰時呢已經見天氣唔好啦，所以回程就買咗3點3番松本，臨時快閃上高地。返到松本食串燒，爭取時間 shopping， 又買咗啲碗碗碟碟，8點收鋪，嗱臨買啊！最後宵夜時間，嗰2碟小菜麻麻地。早餐天婦羅蝦好好食，又有颶風提子。又完咗一個 trip 啦，仲要熬幾個鐘出東京啊！我都幾怕坐呢種車，如果坐咗綠色燈呢，又唔知幾時有人指定咗。喺東京站食立食壽司，但啲款呢唔係幾啱我。呢間拉麵都坐滿人，但係勁難食咯，成陣生粉水味。